Come in. Oh, Morris， 我都諗到你會嚟揾我㗎啦。坐。師傅啊，我係想知道係咪宋太已經同意，只要對方唔聽遺產，我哋就唔會舉報盧森堡啊？你而家係質問我啊，定係詢問我咧？呢單 case 係我 in charge， 咁我都要知清楚宋太落咗咩 decision 㗎。如果唔係，我好難面對對方律師嘅喎。第二個都話啫 ，Wilson 於，你同佢喺法庭內或者法庭外都夾慣晒㗎啦，嚇！我只係想知道，既然宋太落咗決定，點解你唔話俾我聽？因為我有 second thought。second thought， 對方作出咁大嘅讓步，而家宋家可以 claim 晒全部嘅遺產喎，仲有啲咩需要諗咧？你而家 challenge 我咯喎？呢單 case 係我 in charge 㗎。呢個律師樓係我 in charge 嘅。如果嗰日喺法庭你肯落重啲手，對方根本就冇機會同我哋講咩 compromise。而家係你俾機會佢哋同我哋講條件啊，要我放鬼咗嗰個咁嘅盧森堡啊！師傅啊，我哋贏咗啦，對方一毫子都攞唔到，點解仲要咬住佢哋唔放，趕佢哋入絕路啫？就算真係盧森堡，佢係真係冇私心㗎。做咩？而家教師傅做人啊？師傅，我好尊重你，我覺得你喺法律上面係真係好叻。不過今次呢件事上面，我冇辦法依照你意思去做。其實我哋選擇真係唔多㗎，就算真係要做死盧森堡，佢哋咪堅持要分遺產1/6咯。好，你都啱嘅，有情有義有道理。呢單 case 係你 in charge 㗎嘛，繼續啦。多謝師傅。吃女扒又唔熟。同我攞程家明背景調查個 file 入嚟。沈律師，好耐冇見喎，有咩事要你親自揾我啊？黎醫生，我諗你都知道，我哋律師樓而家係搞緊宋全富富哥嘅遺產嘅事。嗯。我諗我哋大家咁熟，我都開門見山講。而家富哥遺產呢件事呢，係牽涉咗好多血緣嘅問題。我知道除咗家祥同家耀之外，仲有一個人就係程家明。我睇過佢出生記錄，佢都係由你去接生。黎醫生，我諗你都知道，你係有責任將呢件事講清講楚。係，講起上嚟都已經係20幾年前嘅事。我記得宋先生咧安排咗個女人入院，就叫我幫佢接生。佢就係程家明嘅阿媽。咁呢個女人同個富哥有咩關係呢？我點會問呢啲嘢啊？不過我同你講嘅，宋先生佢親自送佢入嚟。個 BB 出世之後咧，出世紙係冇落到生父係邊個，而過咗幾個月就輪到阿宋太生第二個仔，即係家耀啦。咁出世紙生父嗰欄咧，就梗係填上宋先生個名啦。咁之後富哥仲有啲咩奇怪嘅事咧？諗起啲嘢，
過咗一段時間，宋先生佢又嚟揾我。宋先生，黎醫生啊，我有啲嘢想問下你，係咪有咩辦法可以驗到個仔唔係親生嘅咧？我聽講咧，家下有啲先進嘅科技可以證明到血緣關係㗎，係咪啊？哦，你講嘅應該係驗 DNA 啊，即係脱氧核糖核酸。我哋可以通過對比呢個父母同子女嘅染色體咧，去證明雙方係咪有血緣關係。哦，宋生，其實呢種技術咧，啱啱先至發明冇幾耐嘅啫，所以如果你要安排嘅話，係一定嘅難度。哦，我隨口問嘅啫。黎醫生啊，我同你講嘅嘢，你千祈唔好同人哋講喎。我明㗎啦。唔該晒你，黎醫生。一陣間上到庭，我會代表宋家接受你哋嘅 compromise。我徵詢過律政司意見，如果你哋唔提出舉證嘅，佢哋都唔會提出檢控。咁呢件事應該好快完結嘅。如果真係咁簡單嘅，陣間我約埋 Sheila，你叫埋 Eugene，兩個 pair 一齊食個 lunch，聚一聚。Sure，你請。情況大致上係咁，大家望唔清楚。宋太、家祥、Gilbert， 情況我頭先同大家講得好清楚。一陣間上到庭，我會根據大家同意嘅方式，同對方作出協議，法庭會根據呢個協議作出判決嘅。OK？ Morris 啊，其實我嘿，得㗎啦，家耀。Morris，頭先你所講嘅就係我哋嘅意思啦，你照做啦。 OK， 咁你差唔多可以上庭啦。媽，我打個電話先，你哋上庭先，最後過嚟。Uncle 心啊，點解你頭先唔出聲啊？一人上到 court 就咩 compromise 㗎啦，唔通我哋就咁放我班衰人啊？稍安毋躁，真相係要令到佢哋付出慘痛嘅代價。法官閣下，我相信法庭已經收到申請，原告人一方嘅律師代表加入我審譯。本席收到，亦都接納你嘅申請。師傅，又開庭啦，你做自己嘢啦。原告同被告人律師上一堂法庭指引，雙方尋求共識，你哋有結果未？法官閣下，我哋一方已經有咗決定，程家明先生願意放棄以宋全富先生親生兒子嘅身份，去申領香港遺產法賦予俾佢承繼遺產嘅權利。法官閣下，我代表我當事人接受呢個決定，即係宋全富嘅所有遺產由宋家現有3位受益人馮於飛女士、宋家祥先生同埋宋家耀先生共同承繼。本席認為本案能夠以咁嘅方式同埋方法去解決，未嘗唔係一件好事。本席現在宣判。法官閣下，我認為你唔可以宣判住，
因為我發現咗一啲新嘅因素，唔單止係影響本案嘅現時狀態，而且仲會牽涉到一宗嚴重嘅刑事罪行。反對，法官閣下，正如我剛才所講，我哋雙方已經達成共識。冇錯，呢個協議係經過我哋雙方慎重考慮、詳細討論協議出嚟嘅結果嚟嘅。你哋之所謂共識，係因為你哋未知道我手上邊揸到個罪證而達成嘅。法官閣下，我認為我哋作為法律界嘅專業人員，我哋應該正視呢項罪證。法庭亦都有必要對呢啲詐騙行為作出懲戒。法官閣下，反對原告人律師作出毫無事實根據嘅指控。原告人律師，你剛才所指嘅詐騙行為究竟係指乜嘢呢？喺上一堂，被告一方宣稱程家明係宋全富先生嘅仔，呢個根本唔係事實。程家明同宋全富先生毫無血緣關係。點解係咁講㗎？點解話阿明唔係富哥個仔啊？原告人律師，你剛才所講嘅係非常嚴重嘅罪行，本席必須提醒你，如果冇實質嘅證據，好可能會構成藐視法庭罪。法官閣下，如果最後證明我所講嘅係子虛烏有，我願意接受懲罰。但係如果最後證明係被告一方嗰3個證人所講嘅係假口供，同埋余英偉律師所講嘅只係一個穿鑿附會嘅故仔，我相信法官閣下應該以法官嘅立場作出一個公正嘅懲戒。沈律師，我確信你嘅憂慮係多餘。我3位證人所講嘅全部都係事實。程家明先生毫無疑問就係宋全富先生嘅親生仔。係嘅話，佢應該理所當然承受宋全富先生嘅遺產。點解佢要選擇全部放棄，連一啲交換嘅條件都唔攞，咁蝕底呢？咁係因為佢哋要掩飾呢個詐騙嘅罪行，因為佢哋驚住牽扯落去，遲早都會暴露真相。沈律師，我唔認為被告人律師會冇咁大嘅風險去發案，尤其係嗰個盧森堡，一個咁專業嘅遺產律師，我真係好難相信佢會咁魯莽咯。佢唔係魯莽行事，相反，佢係覺得佢夠晒背景支持佢咁樣做。盧森堡律師同宋全富先生係相識咗幾10年，正如上一堂佢所講，佢知道宋全富先生係好相信佢，佢亦都知道宋全富先生同程淑卿曾經有過關係，程淑卿適時懷孕同埋生咗個仔。如果要呢個仔訛稱係宋全富先生嘅仔，咁佢嘅年齡就好吻合。跟住就係動機。盧森堡同埋程淑卿曾經聲稱程淑卿係好清高咁樣拒絕一切金錢同埋利益上嘅照顧。宋全富先生一直都同佢嘅太太鳳於飛女士感情深厚，佢同程淑卿只不過係一時衝動，事後亦都冇諗過要保持呢段關係。程淑卿唔肯放手，宋全富先生由於內心歉疚，就吩咐盧森堡律師將明興冰室轉名送咗俾程淑卿，然後就同佢一刀兩斷。程淑卿以為釣到個金龜婿，但係點知佢維持唔住，轉頭就同另外一個男人生咗個仔。一個女人帶住一個仔，只係呃到個茶餐廳，佢點會覺得甘心？至於佢個仔程家明，佢自己都講啦，細個就好介意自己冇爸爸，去到英國讀書嘅時候又好辛苦半工讀。如果有機會嘅話，佢點會唔想認一個超級富豪做爸爸？如果佢哋真係立心不良嘅，點解要等20幾年咁耐？點解唔一早去呃宋全富？因為佢哋未揾到時機。直至到舊年，宋全富先生患咗重病，盧森堡律師知道佢嘅大仔有自閉症，
二仔同佢嘅性格又唔啱，所以喺臨終嘅時候一定會有所遺憾。當時佢以程淑卿生病為理由，叫阿程家明翻嚟，安排佢去到宋全富先生嘅病房。當時宋全富先生並唔係太清醒，再加上程家明就以一個乖仔嘅形象出現，宋先生對程淑卿內心有啲歉疚，於是佢就影響咗立遺囑嘅決定。呢個就係盧森堡整個詐騙行為嘅過程。唔係啊，冇啊，我根本唔知富哥要攞呢份遺囑，我根本冇諗過要分佢啲錢。唔好咁啦，肅靜。雖然而家呢份遺囑已經作廢，盧森堡佢哋有冇講過想分呢個遺產，已經唔會再影響呢個遺產嘅分配。但係喺呢個作廢嘅遺囑裏邊，我哋可以揾到一啲唔合理嘅安排，就係隱藏嘅第3部分。我覺得而家我哋應該俾法庭同埋各位知道呢個隱藏部分嘅內容。宋全富先生本來係想揀一個最乖、最生性同埋最識善待家人嘅仔去承繼佢嘅遺產。佢認為咁樣做，無論對屋企、對全富集團、對社會都有一個正面嘅影響。所以喺呢個隱藏嘅第3部分，佢就將自己所有嘅遺產控制權交咗俾程家明一個人。但係佢從來冇諗過呢啲係受到盧森堡詐騙行為嘅錯誤決定。盧森堡、程淑卿、程家明3個人嘅行為有齊晒背景、動機同埋過程，而且仲差一小步就可以得到龐大嘅利益，足以證明呢一宗其實係一宗有計劃、有組織嘅詐騙案。反對。原告人律師剛才所講嘅，只係佢片面嘅猜測、胡亂編織出嚟嘅故事。想知道我係咪胡亂猜測？好簡單嘅啫，只要法庭維持上一次嘅要求，勒令曾經宣稱係宋全富先生嘅親生仔一齊出嚟驗 DNA， 咁就知道邊個係編故仔，邊個係講真相。咁到個 DNA 結果出咗嚟之後，宋全富先生嘅親生仔就可以繼承遺產。至於冒牌嗰個同埋背後別有用心嘅人士，就要負起串謀詐騙嘅刑責。我相信宋家祥先生同埋宋家耀先生係絕對唔會反對。係啦，驗 DNA 啦，係咪大哥？媽，做咩？細佬，你睇阿媽咩事啦？媽 Morris 究竟發生咩事啊？你師傅點解忽然間話提出驗 DNA 㗎？佢究竟想點啫？佢係咩動機？我真係唔清楚。我連佢出庭我都唔知道喎。明明卿姐同鳳於飛傾好晒，放棄遺產承繼權，大家根本唔需要再糾纏落去。出庭之前，宋太千叮萬囑叫我和解，佢冇理由突然間改變主意㗎。Anyway， 點都好啦，佢動機係咩都好，我翻去問清楚佢。阿媽唔會有事嘅，阿媽冇事嘅。阿媽點解會無端端暈低咗嘅？呢排咁多事，我諗見辛苦啩。唉，阿媽又係嘅，屋企啲嘢唔揚都揚得出去啦，俾人知道阿爸爭啲俾個衰女人同個野仔呃，咁就點啫？我幫宋太 check 過，應該冇乜大礙，係一時情緒激動所以先會暈，休息下冇事噶啦。佢成餐噶啦，你哋入去睇睇佢。好，唔該。阿媽，宇飛，你冇事啊嘛？沈月和，你搞乜嘢啊？宋太，我都話咗啦，我放過盧森堡同埋程淑卿班人啊嘛，點解你唔聽？你點解要喺冇知會我嘅情況下，無端端走上庭，仲提出驗 DNA？ 媽，高心咁樣做都係想幫我哋對付班衰人啫嘛。你同我收聲啊！宋太，
盧森堡佢哋分明係作假，我哋唔可以就咁算數㗎，一定要繼續打落去。我冇預先知會你，就係唔想走漏風聲，等佢哋有一個預先準備嘅機會啫。係啊，咪等個野仔有防範啊嘛。你仲講？你聽住，我哋宋家嘅事咧，你以後唔使再理。你即刻將你手頭上所有關於我哋宋家嘅法律事務全部交翻晒出嚟。宋太，究竟係有咩事發生咗，令到你有少少誤會啊？我哋可以講清楚啊！我冇誤會，我講得好清楚。沈奕和，你以後唔好再掂我哋宋家嘅任何法律事務。家祥，我哋走。爹哋，究竟我邊一步行錯咗？師傅，師傅，師傅，冇事啊嘛？師傅，媽，做咩無啦啦叫 Uncle 心以後唔好再理我哋啲嘢啫？嗰個咩沈奕和，自把自為，不知所謂。咩自把自為啊？係 Uncle 心佢咁做，冇事先通知你。但係我之前係有同佢商量過㗎。咩啊？你一早知啊？咁你同我講話程家明佢唔係親生㗎嘛，我咪叫 Uncle 心去做嘢咯。係你叫佢咁做㗎？梗係啦，佢開頭都唔信我㗎，我係咁說佢，佢先肯去揾黎醫生。黎醫生？邊個黎醫生啊？接我生嗰個黎醫生啊！你知唔知黎醫生佢點講？佢話阿爸在生嘅時候都曾經懷疑過呢個程家明佢唔係自己親生，仲揾黎醫生安排去驗 DNA 添。程家明佢哋成班友仔喺度打龍通，夾埋一齊想呃我阿爸啲身家，我告硬佢哋詐騙，告到佢哋成班友坐監。阿媽，你冇事嘛？係嘛？唔使咁勞氣喎，佢想做宋家嘅仔。佢想分阿爸留俾我啲錢，慳啲啦，整個死嘢仔嚟嘅。媽，你做咩打細佬啊？家祥，你同我出去先。阿媽，我叫你出去啊！出去！出去！出去！依家咩事啊？我講錯乜嘢啊？咁我個死嘢仔夠啦！家耀，你唔好再講啦！我話佢死嘢仔有咩問題啫？家耀啊！你成日叫人做野仔野仔，到底你知唔知邊個先至係？你講咩啊，媽？你由細到大，我逼你讀好啲書，我逼你上進。你知唔知點解？你去到英國讀唔到書，我揾人捐錢俾大學，我都要你畢到業。你知唔知點解啊？我樣樣都同你安排好晒，我就係怕宋全富，佢覺得你唔似佢咁叻，我好驚佢懷疑你唔係佢嘅親生仔。我終於明白啦，點解你由細到大，宋全富都對你咁差？原來喺你出世嘅時候，佢已經睇得出你唔係佢嘅親生仔。我唔係宋全富嘅親生仔。阿媽，你唔好嬲啦！我接好一張幸運星之後咧，你就會有好運，咁到時你就會開心翻，你就唔會嬲噶啦。你的而且確唔係
係宋全富嘅親生仔啊！當年你大哥證實咗有自閉症，你阿爸對我就好冷淡，佢喺外邊仲有咗個女人添。我真係好嬲，我好唔甘心。我去飲酒啊，一時衝動，我遇到個男人，嗰個先至係你嘅親生阿爸。嘉耀啊，好對唔住，係我錯，我糊里糊塗咁有咗你，我好驚啊！我有諗過同阿宋全富坦白嘅，但係有一日唔知發生咩事咧，佢忽然之間啲態度改變晒，佢唔單止對我好咗好多，佢仲肯同你改名啦，佢話叫你做嘉耀，即係宋家嘅榮耀咯。我以為呢一個秘密可以瞞足一世。我係宋全富個仔，我含住金鎖匙出世，我要乜有乜噶嘛。但原來唔係啊，佢一直都懷疑你啊。你知唔知佢做咩？佢揾黎醫生啊，要驗 DNA 喎。佢驗嗰個唔係程家明啊，佢懷疑嗰個係你啊，佢要驗嗰個係你啊。仔，對唔住，係我行錯一步，我累咗你啦，仔，你可唔可以原諒我啊？你原諒我啦，我真係有諗過帶你去見你親生阿爸㗎，不過可惜佢喺意外之中死咗。你收聲啦！你唔好再同我講啦，仔，我唔想再聽啦！你唔好再同我講，我唔想再聽啦！你唔好嚇我啦，仔！你收聲！我話俾你聽，我係宋全富個仔，呢個係永遠嘅事實。細佬啊，細佬唔可以再食呢啲藥㗎啦，唔好食呢啲。你唔好理我，你行開！唔係啊，你唔可以再食呢啲藥㗎！你食咗呢啲藥又要去睇醫生，跟住我又要陪住阿媽去屙尿。得嘅細佬，你聽我講，唔好食呢啲藥㗎！你行開！你唔好理我。細佬啊！你唔好理我。細佬啊！你跟住嚟做咩？我叫你死開啊！我擔心你同埋阿媽，你哋係咪鬧交？你哋唔好咁樣啦！關你咩事啫？你死翻上去，你聽唔聽到啊？你同我一齊翻上去啦！你唔好煩啊！你咪上去殺咗啊！嚇！我聽人講咧，銅鑼灣開咗一間新嘅 cafe 幾好㗎，不如聽朝我哋一齊去食個靚嘅 brunch 啊！你呢一排成日陪住我，你聽朝瞓晏啲咪仲好？我冇嘢喎，我問心無愧。如果你有咩唔開心嘅，我希望你可以講出嚟。你曾經話過，我有事你一直陪住我，依家你有事，我好應該陪翻你㗎。雖然單 case 突然有變卦，
但係壓力根本唔喺我嗰度，唯一令到我有啲唔慣嘅就係我突然多咗個身份，唔知可唔可以話我多咗個包袱咧？總言之，有啲唔適應咯。咁世事嘅嘢不嬲都好難預料噶嘛。既然發生咗，我哋就接受啦。你講得好啱，所以我真係冇嘢。反而我擔心阿媽。其實兄姐都已經諗住息事寧人，乜都唔要噶啦。真係唔知嗰邊究竟想點。其實分唔分到遺產，我真係一啲都唔在乎啊！俾我揀嘅話，我寧願做個平凡人。我如果唔係宋全富嘅仔，所有嘢都會簡單好多。我真係唔明白喎，點解佢哋係都唔肯放過我哋啊？唔通錢真係咁重要？鄭家明，上車，我有嘢同你講啊！我冇嘢同你講，亦都唔想同你再有任何瓜葛。你唔好扮清高啦，貪錢就貪錢啦，你同你阿媽一樣咁貪錢啊！你阿媽搶唔到我老豆，就想揾個仔嚟分身家。你好啦，我哋已經唔睬你啦，你唔好喺度越講越難聽。咩啊？想幫條仔出頭啊？你唔貪慕虛榮啊？當初就唔會黐住我啦，走埋黐金康。你講嘢小心啲啊！呢啲女人啊，專揾男人做水魚啊！啱嘅，咁我哋話晒都係同一個老豆生噶嘛，打埋算盤都叫親兄弟嘛，有咪慢勁咯？你係男人就跟我走，有咩我哋兩兄弟講清講楚，拆掂佢，唔好俾啲女人阻住晒。好啊，我都想盡快有個了結，我都唔想拖落去。阿明 ，Nana， 呢件事點都要講清楚噶啦，你放心啦，好快翻嚟噶，call你。Nana， 你冇嘢嘛？爹哋啊，頭先嘉明送我翻嚟，唔知點解宋家耀會揾到嚟呢度，跟住就帶走咗阿明啊！你話咩話？宋家耀同阿明話有咩就兩兄弟講清楚，跟住阿明就話都係時候同佢有個了斷喎，我好擔心佢哋會出事啊！阿明點會跟佢走㗎？咩？條女 call 你驚湊唔掂，想揾條女幫拖咧？聽咯，嗌埋你媽嚟啊！兩兄弟嘅事，因為我哋兩兄弟自己搞掂佢啦。你唔係想拖埋啲唔同性嘅人落水係嘛？喂，你車去邊㗎？我帶你去見你親生老豆啊，兄弟！你講乜嘢啊？去我哋老豆個墳啊，又話自己係親生仔，老豆個墳你又唔知喺邊，拜你又未拜過，點算孝順仔啊？
家祥，家祥，家祥，哎呀，點解會咁㗎 ？Margaret，咩事啊，太太？有冇見大少二少啊？喺咩樓下？二少揸車出咗去喎，我啱啱喺樓下上嚟，唔見大少啊，我仲以為佢房添。弊啦，咁夜家祥去得邊啊？家祥，媽，我好焗啊！喺細佬車尾箱嗰度。終於俾你恨到啦，做到大有錢佬嘅仔啦！你發夢都係想咁啫。發達啦，有錢仔！我從來都冇咁諗過㗎，我根本唔恨做有錢人嘅仔。你從來都冇咁諗過，係咩？我就唔信有唔貪錢嘅人。跟咗嚟，你想講咩啊？好，你想快嘛？我都唔想同你拖落去。我而家俾10億你。你同你阿媽即刻消失，離開香港，以後唔好喺我哋面前出現。你嘅錢我唔會要嘅，我從來都冇諗過要錢嘅。嫌少啊嘛，咁你要幾多啊？而家問題根本唔係錢啊，10億唔夠，20億咯，夠未啊？我講咗啦，你嘅錢我係唔會要嘅。你唔要我啲錢啊？咁你要邊個啲錢啊？你要我阿爸啲錢啊？點解你係都要同我爭我爸啲錢啫？我同你講最後一次，我冇志在過錢。你係都要咁諗，我冇辦法㗎。我諗我哋冇嘢好講啦。別講，你喺我阿爸面前講清楚，你究竟想點樣？我都肯俾10億你啦，你算執到啦係嘛，死嘢仔！你係都要做宋全富嘅仔，你係都要做宋全富嘅仔，你係都要做我阿爸個仔啊！阿媽，我出咗嚟啦。係，我喺邊度？我認得啦。我喺阿爸個墳附近嗰度啊。阿細佬原來帶咗家明嚟拜阿爸。點解你要驗 DNA 啊？嚇？點解你要驗 DNA 啊？你係咪想害死我？你係咪想害死我？點解你一定要驗 DNA 啊？你係咪想害死我啊？你一定要驗 DNA 咩？你係咪想害死我？你係咪想害死我啊？你話咯！你又睇咗嘢啊？咁你咁有錢，你帶埋 Nana 走咪得咯？你同我隻舊鞋都有排嘆啦，你仲想玩乜嘢啊？我費事同你癲啊！你今日喺我爸墳前，有咩講清咗佢？宋家耀，你癲夠未啊？你唔使知走，你唔使知攞我啲錢，死嘢仔！你個死嘢仔！你同你阿媽都係賤人！